家介紹呢個咧就係喺馬頭圍道嘅208號對面嚟講就有個地盤啦。而家我望到嗰個鋪㗎啦，咁佢哋有個好處就係可以做食㗎，就三上啦同埋有落去水啊，有後門啦，咁有個好處咧就之前咧就海天堂租嘅，都租咗成9年10年㗎啦咁個樓底租算 OK 啦如果你做食嗰啲咧就非常之方便就唔使話再點樣花時間搞裝修各方面咁咁有埋個洗手間嘅。呢度咧係有個後門嘅咁出大台都方便。呢個就儲物櫃咁啦咁可以睇到出邊嘅。呢個嚟講其實就係絕對係可以介紹嘅鋪。